小朋友，我哋今日學嘅係學校。學校、書、書、鉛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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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桌子，又可以叫佢做台。桌子、椅子，我哋咧廣東話叫佢做凳。椅子、鉛筆刨、鉛筆刨、鉸剪。鉸剪。咦，鉸剪係錯嘅喎，sorry，我哋應該係剪刀。剪刀、係啦，剪刀先啱嘅，叫剪刀。蠟筆、蠟筆、時鐘、時鐘、橡皮，亦都可以叫佢做擦膠。橡皮、擦膠、尺子，我哋咧叫佢做間尺。尺子、筆筆、係啦，唔係鉛筆嚟嘅喎，呢啲係藍原子筆。跟住筆盒，筆盒、哇！睇個筆盒得一支筆咁少嘅。釘書機，釘書機、跟住咧，學校有啲乜嘢啊？就係老師啦。哇！呢個老師好靚喎，一齊讀。師。老師，拜拜。